Hello，大家好，我係葉凱欣。以前咧個個咧都叫我秘書王，其實咧而家我係愛回家裏面嘅霞姐，同埋中年好聲音4嘅熊貓寶寶，多多指教。我父母咧係好好，我個父母係好支持我。咁佢哋其實由細到大又唔係做過啲咩好大決定嘅，但係佢哋係好好，即係我屋企人係好 warm 嘅，好好。我哋做咩都互相支持。咁我相信我爹哋同我媽咪咧，其實份人都係比較簡單啲嘅人嘅。佢哋亦都冇諗到話咁長遠去會唔會大染缸？我相信佢哋冇。我唔知啦。其實我嗰陣時細個，我又冇好好咁樣同我爹哋媽咪講，點解你會俾我參加啊？咁我真係冇。我覺得佢哋係首先佢哋覺得係想俾一個支持我咯，即係又唔係做啲乜嘢唔好嘅事，佢哋係俾咗100% support 我咯，所以我都好慶幸我屋企人係好好嘅。我記得我第一個收到公司嘅電話，佢就話叫我我而家咧係衝上雲霄嘅 PA 啊，就揾你做空姐啊，咁好開心啊！收到個角色，即刻咧同媽咪講，我接到第一個角色啦，就係空姐，因為我細個即係唔係細個啦，即係中學之後其實都有去考過空姐，但係就唔成功啦，都好想，我覺得好靚㗎嘛空姐，咁我覺得都幾適合自己做，咁就接咗。咁呢一個純粹其實喺機場嗰度。嗰個鏡唔算係太多戲啊嚇，咁但係我覺得都好好啊，攞咗個經驗啦。但係你話真正第一個角色入劇咧，就係黃心慧 Amy 姐嘅《玉緣》啊，翡翠人生其實叫翡翠人生。咁我係飾演Office 裡面其中一個 OL 嘅，我唔記得咗係咪秘書啊，總之係 OL。咁其實又唔係話好多戲嘅，但係我冇學過表演㗎嘛，即係我又唔識演戲一個。乜嘢都唔識嘅女仔，咁第一次拍戲啦。咁我當時我隔離有蕭輝勇哥哥，咁佢都係我哋 office 裡面其中一個職員嚟㗎。咁我好多嘢問佢咯，好似隻手鏈點樣擺啊，揸住個杯啊，點啊，各樣連氣啊，呢個動作嗰啲全部都唔識，我就問佢，我隻手應該點樣擺好啊？蕭輝勇哥哥，或者我應該點樣做啊？咁佢好好咯，咁佢就教我咯。咁第一個角色入劇就係翡翠人生。其實我對於個稱號我都係開心㗎，我都係開心㗎。即係媒體佢哋俾咗呢個秘書王，我起碼我會覺得雖然我唔係女主角，但係喺觀眾心目中都有個記憶點，秘書王就好似等於葉凱欣咁樣咯。咁我覺得係 OK 嘅，我多謝呢個稱號嘅。其實我真係冇乜唔甘心嘅，因為我入行嘅時候已經覺得自己唔會係。即係可能我人真係簡單，又唔覺得自己有啲咩咁叻，因為娛樂圈靚女啊，或者好多 talent 嘅人大把啦。其實我又咁怕醜，即係我樣，我覺得自己 OK 啦，五官端正啦，唔差啦。但係靚過人大把，係咪先？我又冇諗過自己會做到女主角嘅，因為我覺得好多嘢要加埋一齊嘅。咁做到就梗係好啦。但係而家人大咗，有陣時會覺得好似有陣時，你知我哋呢行唔穩定㗎嘛，其實即係有時好似好多嘢做咁樣喎，有時又好似好冇嘢做咁樣咧。一冇嘢做就覺得自己好似冇乜價值咁咯，其實係會好冇安全感嘅。咁有時諗咁我係咪應該唔做或者係做其他嘢啊咁樣啦？咁而家我又覺得好似太遲，因為而家有少少呢排都真係有少少迷茫。覺得自己好似有啲中年危機嘅感覺，咁所以其實23年都會試過有想諗下係咪真係適合我做或者離開嘅念頭，但係通常呢啲念頭一出現嘅時候咧，好快你又會突然間收到個電話，你會有啲咩工作啊？跟住你可能有個角色啊，咁我繼續做咯，咪又拍埋又繼續咯，跟住又即係冇再諗嗰個放棄嗰個念頭啦。咁又繼續做，又做到直至到而家咯。嗱，其實咧，霞姐嗰個角色咧，其實即係都有少少我自己嘅影子，因為我自己外表上面啦，高大啦，咁就同埋我講嘢係唔溫柔㗎嘛，我講嘢係都會有啲人會覺得我係會倔啲啊，或者係總言之唔係一個溫柔嘅典型嘅小女人咯。咁
都係有啲似我嘅，我都係有啲係算係又唔係男仔頭嘅，但係會係不拘小節啲咯。但係內心嘅我咧，又唔係好似表面嘅我咁嘅喎。咁內心嘅我都會有溫柔嘅一面，雖然係少啲，即係對個仔同個老公都會少啲嘅。但係有時候我都會係咁，同埋我內心亦都唔係好似表面上咁硬淨、咁堅強咯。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哇，葉凱茵你係好有氣場，亦都係好即係好 tough 嘅個感覺。咁其實我又唔係嘅，有氣場我承認可能會有啲嘅，因為其實以前曾經有啲經歷令到我好似從來都未講過。我讀書嘅時候都試過俾人欺凌過嘅。咁其實嗰陣時就唔識處理咯，唔開心嘅。咁形成到呢一個係成長其中一個點，係會令到我之後覺得同人哋之間我會有少少即係個樣好似我要擺出嚟，我好似好惡。有啲人甚至乎覺得我好似好串，唔係好友善咁樣。我係會擺出呢一個樣出嚟，希望能夠潛意識裏面可以保護到自己咯。但係其實我真實我個人係比較簡單，又冇乜機心，唔會諗咁多嘢嘅人嚟嘅。參加中年好聲音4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唱歌咯。咁而我係因為港姐入行，但係港姐入行嗰陣時其實我都係好中意唱歌，但係我就冇參加到新秀啦。即係亦唔知唔知個 timing 問題，我又唔會冇去啦，亦都唔夠膽咁樣。咁所以哇，突然間公司有一個咁受歡迎嘅節目，咁我梗係嗱嗱聲報名啦。中意嘅時候我又去㗎啦，但係中意嘅時候後尾可能因為我哋藝人未接受藝人玩住啊，或者各樣啦，咁所以就冇入到圍啦。咁跟住就係中4啦。咁中4有我梗係即刻去，點都要試一試自己發揮一下我個夢，即係想追一追夢咯。唔好理我行到幾耐，我冇諗過會贏㗎。我諗住自己行到幾耐就幾耐。觀眾知道我識唱歌㗎喎，咁你人哋認同你，你梗係會開心㗎，係咪？咁但係問題係我嗰一日咁嘅狀態，我個心跳係快到咧不得之了，係 hold 唔到個氣嘅。其實大家都知個心跳，哇！啲氣根本都上唔到 control 唔到，我連一首歌都唱唔好啊！唱唔好啊，唔係自己嘅水平，係水平再低到唔知幾個 percent 啊！根本上觀眾都唔知你唱成點。我唔係話我自己唱到好叻啊，但係我唔至於係咁咯，唔止冇可能係咁咯，我係低過自己平時嘅水準係好多。咁我連一首歌嘅 presentation 都做得唔好，所以一半咯，即係一半圓咗夢咯，即係起碼我都入到，但係自己把握唔好啫，自己把握唔到呢一個機會。真係多謝啲網民嘅支持，因為中年好聲音4，佢哋係留咗好多人私信同埋留言俾我，所以我要多謝佢哋，多咗人識，多咗人支持咯。雖然呢個機會我自己把握唔到啫，咁但係我依然都好多謝公司同埋製作組阿監製佢哋。係啦，俾我機會